大家好，今日同你哋分享一個玉子豆腐蒸蝦仁。咁呢個玉子豆腐呢，唔係真係有玉子豆腐嘅，咁我會用豆漿同埋雞蛋做。呢個豆漿呢係原味豆漿，唔好買啲有甜味嘅。雞蛋我用3隻，咁另外蝦仁啦，呢個蝦仁呢已經係熟咗噶啦，同埋去咗腸嘅。咁如果你嗰啲係生嘅呢，你就洗翻乾淨，抹乾水佢。咁蛋同豆漿嘅比例呢，係1:1.5。咁如果你係想更滑呢，你可以1:2都得。咁呢度呢係150毫升嘅蛋液，咁我會加到佢呢係375毫升啦，大約。咁我哋俾少少鹽，俾個底味佢就得啦。一陣我哋會淋翻啲豉油嘅，大約係1/8個茶匙。咁啲雞蛋咧會有啲腥味嘅，咁我就唔落胡椒粉，因為落咗胡椒粉咧，佢一粒粒就唔係好靚。咁我會俾少少紹酒啦，係1茶匙嘅紹酒。紹酒咧都係可以辟腥嘅。咁過一過濾個豆漿，咁我呢隻碟咧就好厚嘅，所以我就齊水落去蒸熱咗佢先。咁我先倒大部分嘅蛋液落去先，留翻50毫升喺個杯底嗰度。咁我哋中火蒸佢8分鐘，咁唔使冚碟或者用保鮮紙嘅，因為我哋唔驚佢會起蜂巢，因為一陣仲有一啲會倒翻喺個面度同啲蝦一齊蒸。咁我就蒸咗佢8分鐘，可以試一試佢熟唔熟嘅。如果冇蛋液黐喺個筷子度呢，就已經係熟噶啦。咁將我哋嘅蝦擺埋落去啦。如果你嗰個係生蝦呢，你可能要蒸多1分鐘。再將呢個蛋液倒埋落去。加1支牙籤，冚蓋蒸多佢2分鐘，咁樣佢就唔會起蜂巢。嗱，呢支牙籤咧就加喺個鑊蓋側邊。咁我就蒸咗佢2分鐘啦。咁我呢邊咧就會整一個油啦，咁俾翻少少葱絲落去，
灒少少滾油。咁你可以俾蒸魚豉油或者普通嘅豉油都得。好滑啊！中間好滑。一陣嘅，非常嫩滑。哇！要試下呢個真係好好味。其實我覺得呢個1:1.5嘅比例咧，已經好滑㗎啦。